叫傑文，叫陳傑文。佢因為佢貌美咧，同埋有把靚聲咧，佢就覺得自己好正啊！但係佢冇女朋友喎，好可惜冇女朋友。咁喺教會入邊有一個心儀嘅對象，中意咗佢半年㗎啦。有一日呢個心儀嘅對象就行埋同你講嘢啦。走咗喎！已經走咗，燒電走咗。阿傑文啊！咩？我哋咧committee 咧係個 term 用真個男仔去做啊。咁咧而家我就 in committee 啦。咁咧我想請問咧，你有冇呢個時間咧去 serve 我哋，即係一齊去侍奉啊？哦，冇問題，我下個 term 反正都好得閒啊，完全冇問題，我幫手嘅。係啦。好啦，唔該晒你。哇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餐事啊！終於都可以接到我心儀嘅女仔。哇！實在呢個機會不可以去俾其他人搶走。Yes！ 實在太好啦！Oh my god！神啊，真係你俾我賜咗機會，我真係要多謝你。就係咁，這輪就答應咗呢個女仔嘅要求去做 meeting 啦。跟住有一日，側田兄就 approach 側頭兄，這輪係咩事？我哋新嚟嗰個廳咧有個新崗位，都需要你幫手嘅。而且我嗰日見到你你心儀嘅對象都揾得你做，加油知唔知啊？見到我，你加油！見到我啊！好，教會見到你，加油！教會見到我，見唔到你嘅。OK，點算咧？死啦！我下個 term 明明答應咗成個女仔去做啦，咁然之後佢又叫我做咁多侍奉工作。雖然我下個 term 的確係真係好得閒，但係侍奉嘅工作唔係為咗神去做嘅咩？點算咧？我係應該要幫手咧？唉，真係令人一個好頭痛嘅問題。唉，我唔可以為咗答應人而去做侍奉㗎，根本呢個 purpose 根本已經唔存在。唉，真係太慘啦！就喺這輪頭痛緊嗰陣時，Turbo 兄就 approach 佢啦。這輪係咩事？你知啊？冇問題。今日要同跑係啊，有咩問題？今日個頭側咗。執咗咁大鑊。咁撳唔到，咁不如你去撳啦。我撳PowerPoint啦，我不嬲打開唱詩嘅喎。唔緊要，我可以帶你。你帶得唔得㗎？得。完全得㗎。但係今個禮拜嘅啫。OK，冇問題，就係今個禮拜㗎。好，我就去撳 PowerPoint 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實在太慘啦！竟然今日要我帶 PowerPoint，我明明唱開詩歌㗎嘛，係咪？我唱有啲聲線咁正，我聽即係咧可以即係殺死晒成個 church 嘅人，我啲聲線咁正。係咪？我就係咁正，竟然有帶 PowerPoint，不過可惜真係，唉，真係唔知有咩好講，算啦。哎呀，希望我啲人唔好忘記我啦，因為我係陳傑倫啊嘛，係咪？真係，唉，希望唔好忘記。